喺呢個依賴 AI 追求效率嘅時代，仲有人願意花時間擺心機去創作，用雙手去製作，都值得好好珍惜。不論係親手做一件樂器、沖一杯奶茶，定係煮一碟精緻嘅料理，呢份無法複製嘅溫度，都蘊藏匠人嘅心思同故事。喺巴黎第8區同第17區嘅呢一條羅馬街咧，可以話係弦樂嘅集中地啊！亦都有一啲咧係復修一啲嘅樂器嘅。咁其實除咗弦樂之外咧，今日咧你嘅其他嘅樂器你都能夠揾到，亦都有啲琴譜啊等等，可以話係充滿文藝氣息。咁如果係喜愛音樂或者古典音樂嘅人咧，就一定要嚟行下啦。當中羅馬路48號呢個門牌，早喺1911年已經成為提琴嘅製作工作坊。經歷過戰亂洗禮、科技衝擊，甚至幾度易手，喺100年過後，呢度仍然為樂手打造同維修弦樂樂器，傳承充滿溫度嘅工藝。Oh, hello, Frederick. Nice to meet you. Likewise. Very interesting shop. You have violins, basically string instruments here. Yes, that's correct. Which is the most expensive one here? Probably this one, Yes. which is an instrument made around 1750. 1715. 1715年喎。Can it still be played? Of course. Really? Instruments are made to last maybe 300, 400 years. Okay. How much would this cost? A bit like 300,000. 300,000 euros. Yes. Oh, wow. Apart from antiques, you also manufacture. Yes, my wife do. So this is a viola that she made. Okay. Wow. And made this one, your Yes. wife. So this is a viola. Yes, that's. How much? She wants. She asked for 20,000 euro. 20,000 euros. What kind of wood is it? So for the back, the ribs and the scroll we use maple, and for the table we use spruce. Do you use the same kind of wood all the time, or pick different kinds of wood? Well, for most of it, violin wood and instrument wood has been the same since 1500. So it's wood that is by trial and error for the past several centuries has been judged the best for. You make violins and string instruments here? Well, for the most part, she does. Well, we both are violin maker. Now she's doing all the making, and I'm more into the expertise and sale. How long does it take to make a violin? It's more me. It takes a month, full-time job, a month without the varnish, just the instrument I mean in from white. scratch? From Yes, scratch? from Yes. scratch. Oh, okay. Yeah. From scratch is about a month. Yeah, full-time job. I see. How long does it take for you to learn how to make a violin? A Wow. year or 2 or 3? Well, at the school it was a 3-year course, but I mean, But you when have you to finish perfect your school, skill. you really don't really know how to do violin. It's a long life experience. It's a bit like violin playing. You spend maybe 5-6 years at school, but you keep working, and so it's a long life experience. How long have you been here? We've been there for 27 years. And my father. You look very young. Yeah, okay. Your father also made violin? Yeah, well, before that, he was there for Yeah. about, I forgot, maybe. We took over. Yeah, maybe 15 years. So it has been a family-owned shop for 50 years, and the place has been in violin since 1911. Thank you so much, Frederick, for spending your time. 香港出生、內地成長嘅佢，因為嚮往自由，當年遠赴巴黎留學，機緣巧合喺當地經營港式茶餐廳，排除萬難站穩陣腳之後，佢更進一步決心開設高級粵菜館，希望將傳統精緻中國飲食文化帶到巴黎，向法國展現中菜嘅魅力。
Olivia，你係喺廣州生活嘅之前係咪？喺廣州生活過啦，好多城市都生活過啦。你喺內地係做傳媒嘅，係做邊方面傳媒工作啊？其實做文字編輯。咁點解會無啦啦咁樣又過嚟法國嘅咧？係幾時嘅事啊？係2013年左右啦。咁嗰陣時候我覺得咧，法國好自由、好 free 啊。咁啲人咧，你覺得嘅啫係咪？係真係覺得嘅咋。咁咧因為覺得啲人咧好敢講嘢啦，同埋如果你係做記者呢行嘅話，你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夢想係一定要講真話咯。即係當時好天真咁咧就好想過嚟呢邊讀書啦，讀翻傳媒啦，睇下可唔可以做呢行啦。咁就過咗嚟啦。咁點解唔讀埋佢咧？你係其實當時好天真嘅，咁咧覺得自己其實文字功底都 OK 啦，咁以為咧係可以融入到呢度。其實發覺咧法文太難啦。如果一個外國人啦要喺法國度做記者呢一行啦，咁肯定要講到啲法文要講到同法國人一樣噶嘛。咁就我發覺咧係真係冇辦法做到咯。直至到而家啦，其實我法文都唔係話特別好啊。喂，咁你咪好沮喪，諗住嚟讀傳媒啊嘛？忽然間發覺唔得啦，咁你嗰一刻係諗住係點打算？接受現實啦。你2013年過嚟嘅，係。咁2016年就開始籌劃而家呢一間叫做 Mon Resto。其實當時咧，我喺巴黎嚟講咧係好少香港餐廳嘅，咁13區會有，咁但係我食翻咧，我覺得唔係咁好食。唔係即係叫係爭咗少少嘢，咁好似有啲菜式咧冇，同埋奶茶啲嘢冇，咁我就諗住。咁其實我真係好中意食嘅。你識唔識煮先？我好識煮嘢食㗎。OK，咁都得嘅。我讀唔到書啫，但係我好識煮嘢食㗎。咁咧，我啲身邊啲 friend 咧就覺得我煮嘢食真係幾好食啦。咁就不如你開間餐廳啦。我都係一個好主意喎。咁就開始籌備啦。嗱，你16年就籌備啦，點解去到18年先開咧？因為喺法國咧，唔係好似香港，香港人乜都要快啊嘛。法國人咧係真係好慢㗎，咁又揾鋪啦，真係冇乜裝修㗎咋。但係其實咧都整咗好耐啊，整咗可能6、7個月。佢哋又要聽住個音樂啦，慢慢做啦。佢又有自己啲規則㗎喎。咁你同佢講，喂，呢個唔可以咁啊，你可唔可以快啲啊？話你唔好催我，我呢個我一定要幫你做好。佢有佢自己嘅原則㗎喎。咁又成日放假啦，咁每一日放假。咁要跟住翻假期啊嘛，然後咧佢哋又唔會話 OT 啦，絕對冇可能啦，係咯，咁就搞下，同埋啲紙張啦又耐啦。哇！紙張係乜嘢？即係啲 documents。係啲 contract 啊，同埋好多嘢整啊。咁你開頭開呢間鋪頭，除咗裝修特別耐，啲人做嘢特別慢之外咧，有啲咩大嘅困難？真係搞起嚟人多嘅時候咧，你根本咧，你完全 focus 唔到每個人嘅，咁就搞到咧成日都會好亂啦，出數慢，然之後咧法國人咧佢講嘢我又聽唔明喎，因為啲法文實在太差啦，咁就搞出好多嘅笑話啦。例如咧，有一次我記得有一次咧係一個法國嘅美食家啦，佢叫 Pidlowski，咁咧喺法國咧係好出名嘅，咁咧佢就過嚟我哋呢度食飯啦。佢嘅秘書係提早通知我哋嘅，我話哇唔係啊嘛，我話咁出名嘅美食家，咁我哋好好準備啊，咁咧我就整埋嗰啲法式嘅蠟燭喺上邊，好好笑啊！咁佢一落嚟咧，佢一坐落嚟，你做咩啊？你做咩啊？咁佢就覺得我真係哇，真係好畫蛇添足，而且覺得你唔 authentic， 唔真實啊！但係佢好 nice， 佢仲係將我哋餐廳咧寫入咗佢嗰本書年度介紹，佢覺得真係好好味。咁由嗰刻我就知道啦，其實你做緊乜嘢，你係一個乜嘢人咧，即係做翻自己，你做翻你自己咯，係咯，你係點就係點咯，即係唔好話刻意去迎合人哋啦，你就去做翻啲人哋中意嘅嘢啦。喂，咁個美食家最中意食你邊個菜啊？乾炒牛河咯。所以你整嘅乾炒牛河，直到而家好多好出名嘅人都好中意食嘅乾炒牛河喎，而且佢哋識講鑊氣啊！我要試埋你個咕嚕肉，點解你整咕嚕肉出嚟啊？咕嚕肉咁其實喺外國嚟講啦，中意食呢啲，中意食啲酸酸甜甜嘅嘢。嗱，我咧係咕嚕肉精嚟㗎，我一食咧就知道你啲咕嚕肉好唔好食㗎。呢個係真係咕嚕肉，因為我試過去北歐食啲咕嚕肉咧係肉丸嚟㗎。真㗎？我想問下你啦，嗱，你做呢啲餐廳最緊要係個廚，啲廚難唔難留咧？好難留，即係一定要真誠咁對佢哋好啦。我哋而家呢位廚啦，咁有一次咧，我記得咧，
佢就快生日啦，咁我就話：我話師傅啊，不如咧你幫我揀啲嘢啦，我想去 LV 嗰度咧買個禮物送俾我朋友，你幫下啊！我就首先同佢講，我就呢幾個銀包你覺得邊個好啊？佢話：哎呀，我呢個歲數應該就係揀呢個一定冇錯㗎。咁就呢個啦。咁我法國人咧就問我：你刻乜嘢名啊？我就問佢話：刻乜嘢名啊？咁刻你朋友嘅名啦。我朋友咪你咯。哇！佢當時感動到啦，好感動，有冇喊啊？好感動，佢真係個眼淚咧喺個眼眶入邊咧，嗰一刻先知道係為佢準備㗎嘛。係好有心思咁。咁使唔使為佢哋嘅住宿咧有特別嘅安排？要啊要啊！咁因為喺法國好難租屋，好似話一間屋咁啦，可能有10幾個人咧喺度等住同你搶呢間屋啦，真係咁誇張㗎喺巴黎。我嘅 partner 啦，咁就既然咁難租屋咁，買啊！咁就買一間咯。咁就喺呢度附近，喺鐵塔附近買咗一間，唔係好大啦，10幾呎咁就俾佢住咯。哦，你仲請唔請人啊？我都想過呢個問題做下，係食下你啲嘢先。一個外行人喺異地經營飲食行業，確實唔易做，所以 Olivia 就揾咗細佬 Harry 嚟巴黎一齊打拼。Harry 當初由低做起，慢慢摸索，到今日已經可以獨當一面，負責茶餐廳嘅營運，成為 Olivia 嘅神隊友。Harry， 你過咗嚟幾耐啊？我17年底過嚟嘅，依家都有7、8年。你係喺上海生活，有冇喺香港生活過？香港都有，細個嘅時候。係直接過嚟係做乜嘢嘅咧？嗰陣我嗰陣時其實有啲驚㗎，即係有一個家姐跟住話：喂，我喺法國有條機會喎，可以俾你嚟行下，要唔要嚟試下？嚟咗之後，一開始唔係就冇嚟巴黎先嘅，我去咗利昂先嘅，讀咗1年法文，跟住咧第2年就翻嚟幫家姐，就夜晚做下 part time， 跟住日頭就翻學，咁慢慢讀完法文啦，就開始申請學校。咁就讀咗個 bachelor， 又讀第2個 bachelor， 咁就依家就畢業啦。你而家係負責乜嘢啊？即係咪交晒俾你管啊，家姐？係咯，差唔多交晒俾我管啦。2間啊嘛，你點樣分工啊？你最開始係 part time 嚟嘅，咁咧，當你做緊 part time 嘅時候，可能最基礎就係上下菜啊，跟住執下台啊，做下清潔啊。當其時係讀緊書嘅，咁其實分唔出咁多時間俾我自己，俾間鋪頭個心思喺度。咁你主要都係要畢咗業先㗎嚇。有空餘嘅時間咧，我都抽多啲少時間，咁幫餐廳即係學多啲嘢啊咁樣。咁慢慢咁佢覺得我 level 夠啦。你同家姐喺度做嘢咧，個磨合需要幾耐時間咧？有大家嗰個有啲唔同嘅想法嘅時候，由邊個揸主意話決定？家姐揸主意會多啲。咁我嚟嘅時候，即係啱啱20零出頭。咁我對呢個社會、對呢個餐廳嘅營運、對呢個世界嘅認知其實唔係好多噶嘛。咁我咪跟住學咯，慢慢學，跟住客人我都會多啲觀察咯。咁觀察得多啦，咁就咁我就可以到達佢想要嘅要求。有冇時候會因為工作上邊同姐姐嗌交㗎？都唔會，我哋好和諧嘅。係咩？即係表面好和諧，內裏都好和諧。有細佬 Harry 嘅幫忙，茶餐廳生意亦上咗軌道。Olivia 終於有機會追求心入面嘅另一個願望。雖然貼地親民嘅港式茶餐廳好受歡迎，但係香港嘅美食又點止咁簡單呢？ Olivia 希望行多一步，為法國人引進精緻粵菜，展現中菜嘅真正實力。Olivia， 呢啲係咪就係法國人比較喜歡點嘅菜啊？同我哋介紹下。喺呢個片皮鴨咧，都係我哋餐廳自己去燒製啦，有自己嘅明爐去焗嘅，咁都係跟足翻香港嘅一啲工序啦嚟去做出嚟嘅。我中意你呢個咧，你唔係好肥啊後邊，即係我唔講你講隻鴨，即係唔係好肥。隻鴨都係揀過嘅，唔係話每一隻鴨都可以攞嚟做片皮鴨嘅。譬如話呢一個手工嘅鮮蝦紅米腸啦，咁啊法國人嘅接受程度都幾高㗎，因為其實佢哋好中意腸粉嘅。入邊有啲炸兩啦，加埋啲鮮蝦炸過
過啦，所以佢哋好中意呢個餸嘅。咁仲有另外嘅嗰個葱椒魚啦，我哋有用新鮮嘅鱸魚起咗骨之後咧，再搭配翻一個葱椒嘅 sauce。咁佢哋覺得有少少辣嘅感覺，但係咧又唔係話好似四川嗰種辣咧，咁俾佢哋味蕾有少少嘅刺激咧，佢哋好中意呢種 fusion 嘅感覺㗎。留意到啲魚係咪起晒骨㗎？係起晒骨㗎，因為佢哋中意冇骨。係啊，佢哋唔係好識食骨㗎，而且咧佢哋覺得咧，好似大庭廣眾之係掠啲骨，有啲不雅咧。係。法國人飲食嘅文化同習慣咧，係同我哋有啲咩大嘅分別咧？呢邊嚟講，大部分都係法國客多，咁佢哋都係要按翻法餐咁頭道主菜，主食甜品。用筷子？筷子嘅話，我哋會問翻，我哋首先係會咁樣嚟 set 台嘅。咁我哋會問翻佢識唔識用筷子，咁啊需唔需要幫佢上翻刀叉？你係做嗰間茶餐廳做咗8年啦，都上晒軌道啦。咁幾時開始有個意念？不如我搞翻個精緻嘅粵菜 fine dining 啊咁。2023年嘅時候啦，首先係快奧運、巴黎奧運會，咁其次咧係我哋一直咧，我自己都有觀察啦，因為喺巴黎嚟講，精緻少少嘅 fine dining 嘅廣東菜真係比較少，咁我哋想做翻個價格比較親民啲嘅。係，咁你呢度生意應該唔錯係咪？OK 啦，而家算係叫係穩定咯，因為我哋有做過。有冇困難啦？你搞呢間嘢？我講係有困難。遇到咩最大困難？最大困難，廚師唔好揾啦，咁揾到佢又留唔住啦，同埋咧法國人對貴價少少嘅中菜嘅接受程度其實唔係咁高嘅，咁我哋就諗辦法點樣令到法國人咧知道其實我哋啲出品 OK 㗎。但係你點解兩間都叫旺角嘅？旺角你特別情有獨鍾啊？係啊，因為細個同細佬都喺旺角區度住過啦。咁我覺得其實旺角區好似深水埗啊、太子啊呢啲地方，我覺得係最代表香港一個文化咯。你講得啱啦，好似你幸福啦，嫁咗個老公咁正咁好嚇。你開業嘅時候佢擺低自己份工係咪啊？係啊，全職幫你7年係嘛？係啊。公司俾佢7年唔使，即係當係停薪留職。其實法國個公司真係好好，因為咧黐線嘅定係。我老公係原本係做一個大型網絡公司入邊嘅架構師嘅，咁佢係做工程嘅。咁有一日咧，我就叫佢我唔好做啦，太悶啦，太多假期啦。我哋真係太悶啦，我真係太多假期，太多假期啦！兩個人真係會成日嗌交，真係唔知去邊度。咁一年佢計咗落嚟成70日嘅假期，咁又加埋都未計啲 weekend 喎。咁實在唔知搞啲咩，太無聊啦，我唔好做啦。哇！你真係太誇張啦，覺得你都幾好。我話唔好做啦，我哋唔好浪費啲時間喺度啦。不如我哋出嚟做。不如我哋做翻啲忙少少嘅嘢啦，即係充實啲啦。咁你做飲食就好困身㗎啦。咁當時都未知，都未做過。咁而家有冇後悔啊？少少。佢間公司啦，真係好癲啊！咁咧佢就同公司講啦，話我唔想做啦。咁，我有個咁樣嘅 project 啦，咁就想開間餐廳。咁佢公司聽完咗之後，覺得哇，你個諗法幾好喎！我哋建議你出去闖一闖啦，咁咧仲俾咗一筆錢俾佢，大概好似有3萬歐元啊，俾佢啟動呢個 project。同埋咧，使唔使佢要俾回報俾翻公司㗎？冇回報㗎，而且咧話我哋會幫你 keep 住呢個職位啦。你7年之內你可以考慮翻嚟，你要翻嚟我隨時歡迎你。即係如果你失敗咗啊，或者你唔 like 啊，咁你就翻嚟咯。幫佢 keep 7年啊！可唔可以介紹你先生嗰間公司俾我？咁你老公翻咗去翻工啦，係咪啊？終於未啊。都仲未啊？都仲未啊，係因為佢習慣咗咧，佢會覺得呢度好玩啦。咁我哋諗住繼續再開第二啲餐廳。有咩計劃開第二啲邊類型？可能會開翻啲連鎖嘅餐廳。同人唔同命，同姐就唔同命。唉，飲杯啦 ，Olivia，真係幸福你哋。好菜自然要配好酒，法國人食中菜同樣鍾意用葡萄酒嚟點綴，所以 Olivia 嘅粵菜館就請嚟侍酒師坐鎮，以精準嘅餐酒搭配去襯托出高級粵菜嘅層次同味道。
Steven 啊，咁啊呢個咧就係 Mayonnaise 啦，係我哋侍酒師啦，咁啊所有嘅酒咧都係佢幫我哋揀嘅，係啦，咁啊今日咧我就交佢俾你啦，嚟介紹多謝你啊，幫我介紹一下你都嘅開心酒喺度同你哋介紹，係係咪啊？咁我哋去睇啦。好啊，嚟。咁你每日就喺呢度工作咧，就會點樣嘅流程咧？主要因為我哋餐廳咧好多客人都好中意勃艮尼嘅酒啦，咁我哋餐都成日要去即係挑選唔同產地啊，咁樣去滿足我哋客人嘅一個喜好啦，同埋另一個就係我哋嘅餐酒搭配咧都好重要嘅。係就配合翻你啲菜，係咪佢哋都係中意一定係有翻杯㗎啦？係咪啊？係啊 ，wine pairing 啊。Yeah，wine pairing 就係佢係一個好重要嘅法國嘅一個 culture，係啊，咁就係好多人都會專門去問侍酒師，比如呢個餸你會推薦搭邊個酒啊咁樣咯。咁我想你可唔可以推介一兩款酒俾我咧？就即係配合你哋啲菜式係比較清淡啲嘅。當然可以啦，咁我哋好多人都好中意我哋嗰個安格斯牛肉粒啦，同埋我哋一個陳皮士粒蒸魚啦。咁我呢邊就比較推介呢一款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嚟自於麥沙尼一個產地嘅，咁佢係100%黑皮諾。咁佢係啊，咁佢都係一個生物動力法嘅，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釀酒師佢嘅作品。咁我哋好多人都好中意，因為佢首先一個好清新、好爽口，然之後一開佢會有一個好撲鼻嘅花香過嚟。一樣米養百樣人。Olivia 話佢同佢先生覺得呢度哇，一年有成7日假期，做咩好啊咁？幾多香港人恨都恨唔到。佢喜歡巴黎呢度，因為節奏較慢，但係自己又可以調教自己快啲，又未快到去香港嘅節奏。其實一個人嘅生活最緊要係揾到自己嘅節奏嘅啫。我有啲朋友咧，佢哋係生活喺美加嘅時空嘅，雖然個身就喺香港，朝頭早想揾到佢，要佢翻嚟開會都幾難。